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創業學堂，我係 Agnes。今日我要為大家分享嘅題目咧，就係提升孩子學習力之營養密碼。咁首先好多謝 EAP 嘅邀請啦，我亦都介紹下自己。我本身咧係一間補習學校嘅副校長啦，咁我喺度做咗接近10年啦。咁咧就我係主要任教數學嘅，咁我自己咧公餘時間咧亦都去進修啦。咁我自己都讀咗好幾年營養啦，咁考咗唔同嘅證書。上年咧多咗新興趣，開始咗打 pickleball，咁所以都考咗 pickleball 嘅教練。咁得閒可以揾我打波。咁咧，首先咧我自己就做咗啲 research 啦，提升學習力咧。其實我成日都俾家長問到噶啦。因為嚟得揾我哋嘅，其實主要都係想幫小朋友去提升佢哋學習嘅興趣啦，學習嘅成績啦，係啦。咁咧，我自己咧就好同意嘅，充足嘅睡眠好緊要嘅，尤其是因為做數。我成日都同學生講噶啦，考試前一日咧唔好再做啦。做幾多都冇用嘅，最緊要瞓飽，係啦，瞓飽咧你先可以睇清楚個題目啦。咁當然學習上都係啦，唔係考試前啦，其實你翻學前都係啦。瞓飽咧，個人有精神啲咧，係亦都係可以瞓覺嘅時候咧，幫你鞏固記憶係好重要嘅。咁呢個冇乜需要挑剔噶啦。好啦，跟住咧就係適度嘅運動啦。咁我自己咧都係一個好中意做運動嘅人嚟嘅。我除咗即係近呢幾個月就打 pickleball 啦，我自己之前都有玩好多唔同嘅訓練唔同嘅運動啦。咁我自己覺得真係會個人係精神啲啊。咁尤其是小朋友更加，佢係生長期，佢係好需要係適度嘅運動去令到佢方方面面都發展得更加好啦。咁樣係啦。咁呢個咧。我喺呢度又唔分享太多啦。咁啊，有需要可以再私底下揾我，或者再揾你哋嘅介紹人再傾啦。即係呢啲係好多我哋平台係好多支援嘅。跟住下一個就緩解壓力，咁呢個係心理學上面嘅，係啦。咁家長啦，保持積極嘅心態啦，鼓勵嘅說話講多啲啦。即係點解好多小朋友嚟到我哋同我哋上堂，好似都會有興趣啲咧，或者係積極啲咧。咁其實因為老師咧永遠都同佢講正面嘅說話嘅，永遠都係稱讚。當然佢如果做壞事嘅時候，我哋都會話俾佢知，咁樣係唔正確嘅。咁但係主要都係一個正向啲，一個積極嘅方向。俾一個解決嘅方法佢，instead of 就咁責備佢，係啦。咁呢個咧，我覺得即係照顧小朋友咧，大家應該入嚟聽得嘅，都可能都係同照顧小朋友嘅行業有關，甚至自己喺屋企有個小朋友，咁都好明白噶啦，係啦。咁所以咧，呢一樣嘢係我自己覺得喺我自己咁多年嘅教學生涯裏邊咧，覺得都好重要嘅。小朋友要先中意你，佢先至會中意學習，先至會中意跟你學習嘅，係啦。咁我自己都係喺我自己嘅正職上面咧，我自己着墨好多喺呢個方面，係啦。咁今日亦都唔係要分享大家向各個家長分享點樣去訓練個積極嘅心態咧，因為我都唔係呢一方面嘅 expertise。咁啊，我哋平台亦都當然有好多心理學非常之厲害嘅朋友啦，咁可以即係幫到手嘅。咁呢個就可以大家再留意啦。咁今日我主要咧就係想講健康飲食呢個部分，係啦，因為我覺得。飲食咧係最為可以叫做可能家長係可以掌控到啦，因為始終係一啲每一日小朋友都要接觸嘅嘢，每一日都要食嘢嘛。然後基本上咧，佢哋好少，尤其是比較細嘅小朋友，你講緊可能中學以下啦，即係小學、幼稚園啦，甚至再細啲嘅小朋友，其實可能佢10歲、12歲之前，主要佢食乜嘢係家長去。幫佢安排嘅，咁所以咧呢一個部分咧，真係可以咧，擺多啲心機落去，留意多啲，然後可以幫到提升學習力。好啦，咁事不宜遲，我哋開始啦。咁咧，講下嗰個營養點樣影響佢啦。因為大家都知道啦，其實我哋個腦係好緊要啦。雖然佢淨係佔我體重好少啦，但係咧，佢係令到嗰個小朋友嗰個反應啊，佢嘅理解啊，所有嘢咧，其實都係由個腦去主導啊。咁咧呢度當中係因為涉及好多神經細胞啦，即係我就唔喺度拋書包啦。咁當中咧就我想講係營養所扮演嘅角色啦。好似一棟樓，佢係要有啲唔同嘅 material 啦。咁其實我哋營養素都係即係等於我哋個腦需要嘅叫做腦力建材係啦。咁佢會直接影響小朋友嘅學習效率啦、記憶力啦，同埋專注力嘅，係啦。咁呢度咧，
就有個比較啦。營養充足嘅話咧，其實你睇到佢食嘅嘢，哇，都係望落去都大家都知道健康啦，都蔬菜蔬果為主啦，係啦，佢可以令到佢又記性好啦，又穩定啦，係啦，情緒穩定，咁變咗咧佢冇咁容易發穩陣，咁佢可以專注力持續多啲，係佢冇咁容易被 distract，然後咧佢學習效率就自然高，其實係環環相扣嘅。咁相反啦，如果營養缺乏，佢食好多 fast food，食好多煎炸嘅嘢食好多我哋叫做唔健康嘅食物咧，咁佢會令到佢記憶力減退啦，佢會好容易猛震，係啦，好容易猛震，咁亦都唔集中啦，好成日都可能魂遊太空啊，老師講咩嘅時候都未必會聽啊，咁變咗咧，佢就會令到佢學習困難啦，咁呢個亦都係一個連帶嘅關係啦。咁我自己咧就揾到啦，有四大類啦，叫做核心營養素係啦。咁佢哋咧就包括啦，複合嘅碳水化合物啦，唔係普通嘅碳水化合物，即係唔係普通嘅粥粉麵飯，係講緊即係粗糧啊，可能嗰啲薯仔啊、紫薯啊、淮山啊、蓮藕啊呢一類啦。跟住優質嘅蛋白質啦，係啦，講緊即係唔好太多肥膏嘅肉啦，唔好炸嘅肉啦。我自己就覺得雞蛋真係好緊要嘅。係啦，跟住仲有可能係一啲植物嘅蛋白啦，總之係優質嘅。咁陣間會每個部分再講多少少嘅。咁優質嘅脂肪酸啦，其實脂肪對於我哋身體係好有用嘅，係啦。咁當中呢度我會着墨講多少少係 omega three 啦，同埋卵磷脂，係啦。咁然後仲有維他命，維他命同礦物質其實都好緊要，係啦。咁但係我自己覺得 focus 喺提升個學習力咧，維他命 B 集啦，同埋特別呢三樣嘢啦，鐵、鋅、碘係啦，呢三樣嘢，咁咧佢哋嗰個用處咧，對於提升學習力非常之大咯，係啦咁樣。咁咧就呢度有列舉咗一啲圖片啦，一啲唔同嘅食物啦。咁當然唔係淨係呢8種啊，呢個只不過係我就抽咗一啲可能比較普遍嘅例子啊，大家都小朋友容易啲接受嘅。係啦，我知道，即係菜咧。老實講就我自己都有成日同啲學生傾偈啦。佢哋唔係好中意食嘅，係啦。咁但係咧就由細培養咧，其實都可以嘅。同埋有啲唔同嘅方法可以幫到你啦。咁另外就係nuts 啦，係啦，nuts 都係好緊要啦，係啦。咁呢度我會逐一再講下嘅。咁首先咧就想講呢個我哋順住啦，carbs 複合嘅 carbs 係啦。咁其實菜咧，如果我哋話叫做澱粉質量高嘅菜咧都計嘅，咁呢度當然就冇話即係全部都係澱粉質量高嘅菜，但係我就即係攞呢幅圖嚟表達啦。咁仲有糙米啦，咁唔知糙米嘅就紅米啊嗰啲好多呢啲大家都應該都清楚噶啦。咁粗糧啦，頭先我所講嘅，仲有香蕉啦，咁呢啲咧都係一啲比較即係經典嘅例子啦，係講複合碳水化合物啦。咁咧除咗呢4款啦，咁亦都仲有其他嘅豆類啦。係啦，仲有其他即係更加多嘅全穀類啦，係啦，蔬果啦咁樣。咁佢哋有咩好處咧？佢哋可以幫我哋穩定血糖啦，咁令到我哋個注意力，即係小朋友嘅注意力啊，冇咁容易波動啦。係啦，咁同埋佢因為佢始終 carbs 咧係我哋個身體比較容易利用到啊，咁變咗佢係一個好穩定嘅能量嘅供應站，我哋叫做係啦，咁可以 keep 住佢個大腦係高速嘅運轉啊。咁呢度咧有個小貼士啦，咁就係咧除咗食嗰個碳水嘅時候咧，最好咧每餐都係配搭咗咧高嘅蛋白質啦，同埋蔬菜啦，咁就希望就唔好淨係食高糖嘅，即係有時有啲小朋友啊會可能唔中意食燒賣魚蛋做 tea 咁樣，咁其實燒賣魚蛋就一定係唔好嘅 carbs，老實講。咁而且亦都完全冇 protein 喺裏面嘅，即係聽落去好似咩魚肉燒賣有魚肉，其實係真係應該勁少，係啦。咁所以就呢啲就係會比較上唔係太好嘅小食啦，同埋會就係會令到佢哋唔集中嘅原因咯，咁樣。跟住咧就下一個咧就係蛋白質，係啦。咁蛋白質有魚啦、牛肉啦、雞胸雞蛋啦，咁樣係啦。咁咧就佢係其中一個好大嘅宏量營養素啦。咁幫助我哋細胞發育啦，大腦發育啦，跟住同埋可以支持到嗰個大腦嘅信息傳遞啦，因為佢係一隻叫做神經傳導物質嘅原料啊，係啦，咁亦都可以幫手穩定小朋友情緒啦，係穩定情緒好緊要嘅，佢要有穩定嘅情緒咧，先至可以聽得入老師講嘅嘢，即係我自己做呢行就知啦。有啲小朋友即係可能講緊真係幼稚園嘅小朋友咧，佢哋會比較興奮啊，尤其是去完公園啊，或者食完糖嚟到咧，真係要啲時間去 calm down 嘅，同埋要啲時間
去令到佢望住你，聽實你講嘢嘅。咁唔係得啊，係啦，咁佢就會可能冇其他人學嘢學得咁快咯，係啦，或者要多少少時間去 pick up 咯，係啦。咁但係相反有啲小朋友就穩定情緒嘅，係啊，咁咧就可能你同佢講道理，佢都會容易啲聽入耳啊。同佢講一啲新嘅 concept，佢比較快 pick up 啊。咁然後我亦都會讚佢啊嘛，我會留言同佢媽媽講讚佢，咁佢聽到又會好開心，即係嗰個嗰個關係，即係嗰個 cycle 好好咯。佢好穩定，跟住專心聽，老師好開心，即係睇到嘅，佢睇到你個樣係好滿意去表現，非常開心嘅。然後你亦都俾一啲好好 feedback 媽咪，咁媽咪又好開心，佢又好開心，咁一路 loop 咯。所以我覺得情緒穩定都真係我自己覺得好緊要，係啦。咁當然就佢嗰個大腦發育要 support 得到啦，係啦。佢除咗穩定，咁佢都要即係個腦轉得到啦，係啦咁樣。咁呢個有個小 tips 嘅。蛋白質嘅品質 quality 係比數量 quantity 更加重要嘅，係啦，因為咧蛋白質即係大家都知，學過即係可能讀書都有學過啦。佢蛋白質 break down 去到最細咧，就叫做氨基酸 amino acids。咁咧人體咧其實係有好多氨基酸係需要嘅，但係當中咧有9種咧係叫做必需氨基酸，因為咧有一啲氨基酸咧身體係可以自己係製造到嘅，但係有9種咧係製造唔到嘅，係必須要喺食物嗰度食。而咧我哋有一樣嘢叫完全蛋白咧，其實就係由嗰個有幾多種氨基酸，人體必需氨基酸去組成而去定義嘅。如果係有齊9種咧，先至叫做完全蛋白，係啦。譬如有邊啲咧？雞蛋、牛肉就有齊噶啦。你話大豆咧，大豆係好好嘅，其實都因為佢植物性蛋白，但係佢唔齊嘅，所以咧要可能食幾樣唔同嘅植物性蛋白質去幫你去變成佢係完整啦，係啦，佢可以補翻嘅咁樣。咁咧就我呢度有一個少少嘅分享啦，咁咧就係有一個叫做木桶效應，係啦。咁其實咧我哋一個木桶裝到幾多水咧，係取決於咧最短嗰塊板嘅，係本身以為係最長嗰塊板，誒其實唔係喎，你睇幅圖。最短嗰塊板咧，佢就係令到嗰個水就係 hold 到去嗰個係最高嘅嗰個水平噶啦，個 maximum level 係啦。咁所以咧，呢個9種必需氨基酸都係嘅。如果佢有某幾隻氨基酸係特別高，但係咧有兩隻可能或者一兩隻佢係淨係啱啱好低嘅，其實咧你最後吸收只會係跟翻最低個 level 啦。咁當然啦，佢唔係1:1:1嘅，佢有一個黃金比例嘅，係啦。咁我就冇背到啦。雖然我數老師，咁但係都唔會話背呢啲數字嘅。咁我就記得啊，係9種咁樣。咁我哋咧即係有時好明白嘅。日常生活裏面邊可以咁容易食得到咁多蛋白質啊？即使我啊讀咗，其實我都讀咗有10年啦，10年營養左右啦，係啦。咁我自己咧就都好注重呢一樣嘢啦。我自己出街食飯啊，我都會盡量揀多啲蛋白質嚟食，嚟去食啦。但係真係喺香港地咧唔係咁容易嘅，係啦。咁我自己咧就會用呢個方法，就係另外補充蛋白粉咯，係啦。咁但係當然唔係個大隻仔奶粉啦，即係我又唔係要練大隻咁樣。咁咧就我會食植物嘅蛋白啦。咁我自己就食柳翠有呢個牌子，因為咧我有研究過好多坊間嘅植物蛋白粉嘅。點樣可以嗱？首先動物蛋白粉咧，我就好似冇乜聽過嘅，係啦。咁可能有，但係好似好多都係由乳清，即係叫乳清蛋白啦，由牛奶啊嗰啲嗰度嚟嘅。咁但係佢又會有好多可能呢個激素嘅問題啦，係啦。咁所以咧，我自己就覺得study 過之後就唔 prefer 係啦。咁就如果你講 regular 每一日去食嘅咧，安全啲係食植物蛋白啦。咁但係頭先我所講啦，植物蛋白咧就會有一個問題，就係佢唔係完全蛋白，佢總係有一啲咧有咪幾隻氨基酸咧係唔夠啊，唔夠多啊。咁所以咧我自己就上網睇過咧，就最好就食幾種唔同嘅植物蛋白所提取翻嚟啦。咁呢一個咧就佢係正正就係 fit 到呢一個要求啦。佢就係有大豆啦、小麥同埋豌豆呢3種嘅植物蛋白去提煉嗰度啦，然後咧令到佢咧就係可以係叫完全蛋白嘅。咁我亦都有上網睇過咧，其實你如果去提煉嘅時候咧，最好佢原材料咧係 organic 嘅，因為如果佢唔係 organic 咧，有機會咧佢係會喺提煉過程啊，佢會有一啲
對我哋身體唔係咁好嘅 chemicals 整咗出嚟嘅。咁如果你話啊，我可能一個月先食一次嘅，可能冇乜問題嘅，係啦。跟住即係等於有啲人啊，好中意飲珍珠奶茶，咁佢一個月一年飲一次，可能冇乜問題。但係如果日日都飲，其實如果佢係有一啲唔好嘅 chemicals 嘅話，咁日積月累都係有問題咩？咁所以呢樣嘢我自己都幾緊張嘅。咁我就上網睇過啦。啊，咁其實攞出嚟咧，咁就好彩，因為佢係有自家嘅有機農場啦，獲認證有機農場啦，變咗咧佢啲原材料全部都有機啦。咁所以佢提煉出嚟嘅植物蛋白粉咧，我自己就覺得比較安全啦，係啦。咁所以咧，我自己就覺得啊，呢個係作為一個，譬如我可能日常生活裏面，咁我一定會食嘢嘅。我自己都中意食嗰啲咩豬扒飯啊，煎隻窿邊蛋喺上面啊，香口嘛。或者係可能食嗰啲譬如三文魚啊咁樣。咁佢有時我都未必一餐可以食夠我自己需要嘅份量啦。即係因為一個成年人其實一日都需要頗多，再加上我做運動係都需要頗多去支持我個身體。咁所以我自己就會早餐去食，咁我就會加呢個啦。咁我自己就覺得啊，都真係好幫到手咁樣。好啦，咁跟住下一個咧想講嘅營養素咧就係 Omega 3啦。咁就佢係屬於優質脂肪嘅其中一個啦。咁我哋好多時係深海魚類啦，同埋喺一啲 nuts 嗰度。我呢度舉咗合圖啫，其實好多 nuts 都有 omega 3嘅，係啦。咁佢仲有一啲係叫做奇亞籽同埋亞麻籽，係啦。咁好多時候有啲健康食品嘅鋪頭都會有嘅，你可能沖水飲咁樣啦。咁咧佢就主要係因為我哋脂肪係屬於我哋嘅細胞膜嘅主要一個成分啦。咁佢可以令到我哋咧嗰個流動性增加，嗰個大腦信息傳遞更加快速、更加效率。咁呢一樣嘢咧就可以翻嚟，就係提升小朋友嗰個學習力嗰度啦。因為佢要撈到，即係等於我唔知大家有冇睇過呢個暴露年齡秘密啊？即係細細個咧，我嗰陣未有電腦，跟住後來咧就唔知點樣有廣告係講寬頻咁樣，跟住有個廣告就係有個老師問咗個問題話美國總統係邊個？跟住有個小朋友就舉手就答咗。個答案，跟住有個小朋友仲諗緊，咁就係模擬翻，佢56K，跟住個腦嚟慢慢撈撈撈，跟住去到唔知夜晚黑已經大家收晒工，跟住佢就冇啦啦舉手翹住煲薯咁。我好記得呢個廣告係啦。咁呢個就係有少少嗰個，其實我覺得係嗰個概念，即係佢撈唔切啊，係啦。咁佢就係比喻翻嗰個寬頻佢撈唔切。咁其實我覺得有時個小朋友其實我有遇過小朋友噶，即係問佢問題，跟住佢會諗好耐咯，即係。有機會係佢真係撈唔切咯，即係佢唔夠啊，係啊。咁你就變咗要俾時間佢啦。咁係咯，即係睇下自己嗰個取向啦。即係如果你話覺得佢咁樣文文靜靜咁安安靜靜咁慢慢思考，都係嘅，思考型都係好嘅，係啦。咁但係希望即係如果可以話幫到手嘅話，就我自己覺得魚油好有用啦咁樣。咁佢就係咯，亦都可以即係。有啲研究就話啦，佢提升學習能力咧、記憶力啦、認知能力啦咁樣。咁所以就呢個係都係一個好重要嘅營養素啦。咁呢個都有個小 tips，人體咧係冇辦法自行合成 omega 3嘅，一定要食喺飲食嗰度攝取啦。而且咧係建議咧係又會食動物性嘅，又會食植物性嘅omega 3嘅咁樣。咁呢度就係有呢個講解就係關於omega 3啦。咁而家咧其實有一個新嘅技術咧，就係可以咧叫做 SEDDS 技術，係啦。咁令到佢咧嗰個顆粒軟化啦，並令到佢變得好細粒，好容易吸收啦。咁所以可以提升佢吸收率咧有3倍嘅。咁呢度有啲圖啦，咁樣係啦。咁我就唔詳細講啦。咁呢個咧其實就係嚟自呢個，都係流出嚟呢個牌子啦。因為我自己就揀。幾年前開始啦，我食咗呢個牌子之後咧，我就發現佢即係比起我以往嘅買咗好多坊間嘅咧，嗰個效果咧嚟得明顯好多，同埋快好多，同埋持久好多。咁所以我就深入去 study 呢個牌子，然後我自己覺得哇，真係幫到手啊！咁我亦都幾有經驗㗎，食 supplement 其實食咗都有10年以上。咁我自己覺得佢嘅 omega 3咧，其實比起一般市面上嘅咧係安全先啦。佢因為佢嗰個佢嗰個來源咧係比較冇污染嘅海域啦，咁就安全啦。咁同埋咧，我自己就因為教學上我自己好用好多喉嚨啊，我成日都會喉嚨會唔舒服啊。咁我自己覺得食咗呢個 omega 3魚油咧，係嗰消炎嘅效果係好快啊。變咗我自己就覺得好有用咯。因為老實講，如果要我 afford 成日餐餐都食三文魚咧，棘啲即係。
即係價錢上棘啦，同埋煮食上都棘啦。咁我自己咧就 prefer 簡單啲，一粒魚油咁樣吞，咕一聲搞掂咁樣，係啦。咁所以我就即係擺埋個資料喺度啦。咁跟住下一個咧就輪輪子，咁輪輪子咧，咁我呢度咧就係擺咗蛋黃啦，因為輪輪子真係唔多食物油嘅，其實主要係大豆啦。某部分嘅堅果同埋主要雞蛋嘅黃係啦，就係有卵磷脂啦。咁佢又係啦，優質脂肪啦，細胞膜嘅原材料啦。咁咧同埋咧，佢當中咧仲要有一樣嘢叫膽鹼啦。咁佢係叫做一個叫做神經傳導物質裏面嘅重要成分啊。咁所以咧，佢可以幫助我哋腦部發育啊，保護神經系統啦。咁變咗咧，其實我真係有識人咧，佢食得多卵磷脂咧，真係聰明啲嘅，係啦，即係呢個真係即係呢個都係事實證明啦，即係因為佢食咗好多年啦，我所識嘅就係我哋呢個平台嘅創辦人啦，徐傑醫生啦，咁以我所知嘅就即係佢食咗，佢由出世到而家，咁啊佢真係非常聰明，即係我第一次見佢就輕輕講過我做補習學副校長，佢係下一次已經馬上記住嘅，咁所以即係我認識嘅真人裏邊係佢啊食咗係啦數十年咁樣。講到佢好大咁樣，sorry。咁咧就佢咧就係真係一個真人嘅表表姐。咁我自己都好推崇嘅，因為我自己都 read 咗好多papers 啊，我覺得關於卵磷脂其實佢係好有用啦。我自己身邊朋友都有話啊，譬如佢哋我有身邊朋友佢嗰陣大肚嘅時候佢有食，咁啊真係可以幫到佢自己身體嗰啲乳化脂肪啊，嗰啲冇咁塞啊嗰啲。咁所以其實卵磷脂對於我哋身體嚟講都係一個好緊要嘅營養素啦。咁尤其是對於小朋友佢去令到佢個大腦嘅發育係更加好咧。咁所以呢個我自己都覺得好推介嘅。好，跟住咧，咁就呢度有再多少少啦，揀卵磷脂嘅重點啦，係啦，佢係我自己覺得非基因改造好緊要嘅，係啦，跟住同埋嗰個佢自己本身嗰個安全性好緊要嘅，因為始終咧卵磷脂咧喺我哋要喺日常生活食物裏面攝取咧唔容易嘅，咁所以咧冇辦法噶啦，一定要即係我自己覺得啊，食 supplement 咧係無可厚非嘅，因為即係大家都市人都忙啦，係啦，咁就唔係話咁容易每一餐都可以即係一定係安排晒所有要食嘅營養素啦。咁我覺得卵磷脂係好緊要啦。咁佢呢度我就research 咗啦，即係呢個都係嗰啲孕婦嘅網站嗰度，咁佢都話啊，其實如果佢係本身佢保留到佢原始形態啊，跟住同埋佢係有嗰個產品檢驗報告啊，咁呢啲我都係好着重嘅，因為紐崔萊呢個牌子頭先所講啦，就係佢係有自家嘅有機認證嘅農場嘛，咁所以佢出品嘅呢啲植物性嘅supplement 咧，我自己覺得係好安全咯，係啦，咁所以咧我自己都好放心去叫我即係可能叫屋企人去食啊，或者係推介俾身邊嘅朋友去食啊咁樣啦。咁跟住下一個就係呢個維他命，係啦，維他命 B 集啦。咁維他命 B 集咁就我呢度 list out 咗啦。咁其實基本上我哋講緊 B 集咧，都係講緊呢8個噶啦，係啦，1、2、3、5、6、7、9、12呢8個嘅 B 啦，咁樣，咁佢哋就嚟自呢堆嘅食物啦，可以幫我哋，我自己覺得最緊要係穩定情緒，對抗壓力，係啦，咁頭先亦都講過啦，對抗個穩定嘅情緒對於一個小朋友學習係幾咁重要啦，咁我呢度唔重複，係啦，咁同埋當中咧，佢亦都係一個好犀利嘅 function 啦，佢識得分解同利用脂肪、蛋白質同埋糖類，即係我哋嘅三大宏量營養素啦。轉化為做能量啊，係啦，咁所以咧有足夠維他命 B 咧，小朋友咧係可以發揮佢自己嗰個能力啊，我自己覺得係最高嘅，係啦，咁呢度其實有好多嘅食物都有啦，咁。我覺得安排小朋友去食呢啲應該都唔係太難啦。咁同埋咧，呢度有個吸收嘅小技巧啦。如果係天然來源嘅 B 咧，其實吸收率咧通常係高啲嘅，係有去到80%咁多。但係如果化學合成咧就會低啲。咁所以都會建議咧係用翻天然來源嘅，係啦。咁呢度咧就有一個即係sharing 啦。紐崔萊嘅維他命 B 咧，我自己就食咗幾年，我自己覺得好大分別，因為我食咗維他命 B 真係超過10年嘅，我自己本身都有啲即係女仔問題啦，咁樣細個嘅時候成日都痛到翻唔到學嘅，咁啊跟住後來10年前就我第一樣食嘅 supplement 應該都係維他命 B 嘅其中一樣嘅，咁我真係可以改善到我變咗翻工啊嗰啲冇事嘅，咁但係咧你話係咪咁？
幫到其他，譬如情緒啊嗰啲，我又覺得未必係啦。有時我始終工作上咧有啲緊張啊，因為我哋都係嗰個時間掌控好緊要嘅。我哋翻工嘅時候，咁咧都會有啲着急嘅，係啦。咁我就有時都會可能未必控制到情緒啦。咁但係我食咗個出嚟嘅維他命 B 之後，我覺得有好大分別嘅。我自己可以同學生講嘢係真係。冷靜平靜好多嘅，即使喺好趕嘅時間，係啦，咁我覺得係幫到手嘅，尤其是因為我啲學生咧一考試咧，其實我好緊張，因為即係我教咗好多年啦，好多可能學生係K1 開始跟我，跟到而家可能係小六啊、中學啊咁樣啦，咁咧家長都會話，哎呀靠晒你啦，Miss Agnes 嚟緊考試啊，我唔會同佢溫噶啦，溫其他科啦，數學交俾你咁樣，咁我咧就會有啲即係都會有無形嘅壓力啦，咁我自己都緊張嘅，因為嗰啲小朋友，咁我由教佢寫字開始，我都想佢去到小學嘅時候，佢一直嘅成績都係即係名列前茅噶嘛，我自己都會想，咁所以咧我都會 stress 啊，咁我自己就會特別咧喺考試季節嘅時候咧食多啲，真係爭好遠，即係你個人係會冷靜好多，即係其實係可以take 個 break 或者係唔好太急啊，唔好太緊張，因為你一緊張咧，其實小朋友都會緊張，係啦，咁所以咧，即係我哋做老師啦，咁可能大家在座嘅又做老師又好，做家長又好，其實如果你可以 calm 啲咁去同小朋友去對話咧，其實佢都會 feel 到，係啦，咁佢亦都會 calm 啲嘅。咁點解我要分享呢一張圖咧？咁樣就係因為咧，我自己好中意咧佢嗰個 design，佢係雙面嘅，咁咧就佢咧變咗咧。佢 B2同 B12咧，佢喺深綠色嗰度咧，佢係一食咧，佢就即刻會喺胃裏面釋放啦，咁即刻補充啦。然後咧，因為咧佢要有呢兩樣維他命 B2、B12之後咧，佢幫咗另外嗰6種嘅維他命 B 咧，係再喺腸道嗰度慢慢去吸收啊。咁佢變咗咧嗰個淺綠色另外嗰6個咧，佢就會喺嗰個叫做腸道嗰度慢慢持續釋放啦，令到你咧 keep 住8個鐘頭你都好夠 B，即係咧，因為好多人咧，其實我都有聽過啊，食其他牌子咧，可能好似一食嘅時候好精神嘅，過咗個零2個鐘度啦。琴日我先有個朋友問我覺得唔係好 work 嘅，過咗個零2個鐘佢就謝晒啦，即係開始就好似都係變翻冇乜精神啊，個人心情麻麻地啊嗰啲，咁係因為咧。正常嘅，佢本身維他命 B 咧，佢係水溶性嘅。你一去廁所咧，其實透過小便佢就會排出嚟嘅。咁所以咧，流出嚟咧就係知道啦呢一樣嘢，因為好多科學家研究，咁咧就發現其實不如我哋研究一個技術，就係長效釋放，佢分階段咁樣釋放，咁變咗咧，你一路食你食一粒咧，佢一路 release 咧，其實你個效力可以 last 8個鐘。咁再加上頭先講啦，就係佢係天然嘅。佢都係自己農場嗰個即係嘅植物提煉啦，咁所以咧變咗咧，佢係天然啦，咁個吸收率係有80%咧，咁我自己計數，即係你諗下出邊嗰啲可能化學合成有時有啲真係平少少嘅，但係你計翻，喂，其實佢得2個鐘頭貨仔咁樣，或者係你都吸唔到咁多，咁其實你計翻，咁我不如食一粒，咁我一日24個鐘，我8個鐘一粒，咁我都係3粒啫頂盡，其實我通常食2粒啫嘛，咁變咗你人哋嗰啲可能唔係噶，我2個鐘頭3個鐘頭要食一次好似食藥咁啊，咁一嚟麻煩啲，二嚟其實個錢都喺翻度啦，咁所以我自己就覺得呢個咁方便，我自己就會多啲係食呢個咯，即係多啲推介係呢個啦咁樣。好啦，咁跟住下一個啦，就係講埋呢個深綠色蔬菜同埋牛肉啦，當中都有鐵、鋅同埋碘啦。咁佢哋係比較重要嘅微量礦物質啦，對於呢個提升學習力係啦。咁佢鋅其實咧比較，我覺得要着墨講嘅咧，就係佢提升個免疫力㗎。即係因為咧小朋友咧個免疫力咧，其實都好緊要啊。對於佢，尤其是如果會翻學或者就算未翻學嗰啲 BB，佢哋可能出去玩啊。其實如果佢夠硬淨咧，細菌冇打到佢，冇咁容易病咧，係 keep 到佢個狀態係啦。咁另外碘啦，咁碘就係會嗰個叫做大腦嘅發育好緊要啦，認知功能好緊要啦。跟住鐵咧就原來佢係攞嚟攜帶氧氣去大腦啊，係啦，你要夠氧氣，你個人先諗到嘢咁，係啦。咁所以咧呢3樣我自己都會覺得比較重要嘅微量礦物質啦。好啦，咁咧跟住咧講多樣嘢就叫植化素，係啦，唔知大家對植化素有冇認知？係啦，其實佢就係即係植物裏面有一啲咧煮咗佢顏色嘅嘢。係啦，咁例如啲咩咧？呢度超級多例子。咁我哋成日都聽人講話，喂，我哋要食齊5種顏色嘅蔬菜水果。其實點解啊？原來因為佢哋就係
叫做唔同嘅植物營養素啦。咁佢哋可以為身體提供獨一無二嘅保健功效嘅。係啦，咁呢度有紅，跟住黃或者橙啦，跟住紫或者藍啦，白色、綠色係啦，主要呢五隻色係啦。咁呢度有好多嘅例子，大家有需要可以 cap 圖啦。咁其實佢係做好多嘢嘅。當然唔係淨係 for 小朋友啦，for 大人都好有用啦，所以我都有食嘅，係啦。因為我自己覺得要我食每一日都食齊呢五種顏色，唔好講每一餐，每一日都食齊呢五種咧，我係基本上未試過嘅。即係我諗我可能人生真係可能冇乜機會食到，即係你真係除非去某一啲餐廳啦。咁你話你自己煮，其實真係有人堅持到我相信，但係唔係我啦，係啦。咁所以咧，我就覺得不如我自己即係諗一個方法，快靚正食咗佢啦，係啦。咁首先講多少少呢個呢個嘅 MVP 啊，係啦。咁咧就佢哋咧其實都係嚟自植物啊。咁頭先講嘅維他命啦、礦物質啦同埋植化素咧，咁我哋其實係有科學家發現咗咧，原來喺植物裏面咧，植物類嘅食物裏面咧係有好多呢啲嘅成分啦。咁而頭先講就係嗰個佢哋係有獨一無二嘅功效啦，係啦。咁所以我覺得呢個名真係冇改錯嘅，佢哋係叫做 MVP 啦。係啦。咁點樣我哋可以食到呢個彩虹飲食法咧？咁我就唔係點樣可以食晒呢五種顏色咧？咁我就上網 search 過一隻叫做彩虹飲食法啦，係啦。咁就即係顧名思義啦，就係你食多啲唔同顏色噶啦。咁呢度咧就舉咗少少例子啦，係佢哋有唔同嘅，譬如茄紅素啊、葉黃素啊、葉綠素啊、硫化物啊、花青素啊，咁就係呢五種大顏色嘅素，咁嘅菜嗰度係蔬果嗰度可以攞到出嚟啦。咁當然唔止呢五種植物營養素啦，咁樣。咁但係我呢度就係去即係揀咗呢幾個出嚟，因為佢哋係針對今日嘅 topic 提升小朋友嗰個誒學習力係啦。咁呢度咧亦都有一個實踐彩虹飲食嘅方法係啦，即係我自己做唔到啫，咁但係都上網其實都有 suggestion 嘅。咁我覺得呢個都幾好喎，即係譬如朝早就可能你飲豆漿啦，係啦，咁你加啲紅棗落去，咁你食啲奇異果，咁啊已經有三種顏色啦。晏晝又食菜，跟住紅蘿蔔、洋葱，咁就係再加埋其他肉啦。咁嘅蔬菜就呢三樣顏色啦。跟住點心可能食藍莓，咁就屬於紫色啦。跟住嗰個叫做菠蘿同埋火龍果咁啊，即係呢個係其中一個可以 apply 落去日常生活裏面喎。因為即係小朋友其實如果見到唔同顏色嘅蔬果，其實佢自己食佢都開心噶嘛，係啦。咁所以咧就呢度就俾翻大家參考啦。咁然後頭先講呢個植物營養素係啦，咁植物營養素咁我自己咧就老實講，未必話 prep 到咁多嘅。咁我自己就會都係食有出來啦。咁呢度有少少。多啲 details，其實紐崔萊嘅創辦人咧，卡羅文邦先生咧，佢喺1934年咧就已經係推出 focus 咗研究呢個天然植物原料係啦做基礎嘅呢個營養補充品啦。咁所以咧，佢其實係呢度有個網站嘅，係呢度有個細細嘅一個 hyperlink 啦嘅。Nutrient traceability 啦，咁嗰度可以睇到咧，其實佢喺美國啦、墨西哥啦都有農場啦，自家嘅有機認證嘅農場啦。咁咧就係佢係由揀植物、揀種子、揀農場，即係佢有幾個農場嘛，咁佢就會揀翻氣候啊，去種植，再收成、萃取、加工，最後包裝去到我哋手上，變成呢度其實有三粒嘢。咁呢三粒咧就係我所頭先講嘅 MVP 啦，係啦。咁佢咧就包括 M。就係 minerals 就係礦物質啦，咁就有10種，跟住 V 就係 vitamin 維他命，佢有12種，同埋 P phytonutrients 咁就係咧有21種嘅植物營養素啦。咁呢個咧呢個 product 啦，咁佢其實已經係攞咗專利啦。咁係因為佢係有幾隻嘅萃取物咧，佢發現咧係即係做咗好多嘅測試之後，2萬嘅測試之後，佢就發現。呢三種嘅萃取物咧，佢係可以結合咗咧，有意想唔到嘅協同效果啦。咁呢度有多少少就係佢裏面其實有幾多嘅營養成分咧？頭先有22種嘅維他命礦物質，其實包括邊啲？咁包括呢啲我唔詳細讀出嚟啦。咁所以咧，你睇到咧當中咧，我自己一睇呢幅圖嘅時候，我係直情係一望到金盞花、紫花苜蓿、水田芥、歐卡，我直情未見過佢哋真人啊！沙棘我都未見過，點樣會食到啊？跟住之後，當中我呢度比較即係多人食到嘅咪橙咯、番茄咯、洋蔥咯、藍莓咯嗰啲。咁但係因為呢度係再多一啲，即係你
平時食唔到嘅嘢，而佢嗰啲植物濃縮素，你本身係因為冇見到佢真人啊嘛，你唔會食得到啦。咁但係你透過食呢個 product 多寶營養片，英文叫做 Double X 啦，你食 Double X 嘅時候，其實你可以食到到，而且仲要呢一啲嘅植物全部都係來自天然有機嘅農場。咁我覺得成件事係。我做咩搞咁多嘢？做咩咁辛苦採買，仲要洗切拆煮，跟住仲要諗點樣整到佢好食，跟住食完又要洗碗，哇！搞咁多嘢，我不如食呢幾粒。咁即係我自己就會咁樣選擇啦。咁當然即係呢個純粹係一個 suggestion 啦。咁好啦，跟住嚟到呢個部分就係咧頭先講咗咁多嘢啦，講咗咁多營養素啦。咁我哋仲有一啲嘢其實即係都會覺得可以留意下嘅，就譬如飲夠水係啦，因為咧都有研究話，哦，如果輕微脫水咧，其實會降低我哋認知能力15%，係啦。咁尤其是小朋友，如果佢降低認知能力嘅，尤其是喺咩時間考試嘅時候就大鑊啦。係啦，即係你啲 careless mistake 就係咁樣嚟噶啦。即係我有時問我啲學生，點解你會錯呢樣嘢嘅？你冇理由唔識嘅。跟住係啊，嗰下唔知做乜嘢。其實有機會係佢飲唔夠水噶，係咁，但係冇辦法根據翻學校，冇辦法逼佢飲水啊。係啦，咁但係呢度有個小 tips 咯，一起身嘅時候飲300ml水咯。因為一個小朋友咁佢尤其是小學嘅，其實未必要30g嘅。咁佢一日如果900ml，咁其實如果朝頭早飲300ml，跟住翻學希望佢都會飲下啦，跟住放學翻嚟再飲，咁其實一日都可以 keep 到嘅。咁同埋必食早餐啦，係啦，食咗早餐嘅小朋友，佢哋記憶力會高好多啦，係啦。咁呢度亦都有啲理想嘅早餐組合啦，睡前飲食啦，咁啊唔建議臨瞓之前仲食糖啦，係啦。咁就呢度會話可能晚餐嘅時候加啲有味嘅食物啦，去幫助佢放鬆啦，例如菜啦，係啦。咁所以咧，晚餐食菜係好好嘅，即係呢個都係其中一個好好嘅 reason 啦，咁樣。跟住咧就係啦，嚟到最後總結啦。咁其實頭先所講嘅咁多營養方面嘅概念啦，都只係我哋嘅拼圖裏面嘅一塊啦。咁呢度你見到佢仲有頭先所講嘅充足嘅睡眠啦、規律嘅運動啦、積極嘅心態，係啦。咁要4塊 puzzle 加埋一齊咧，先至係有最佳嘅效果。咁所以由今日開始咧，就係希望我哋可以咧幫助我哋認識嘅小朋友建立健康嘅飲食習慣啦，咁就可以咧令到佢哋咧嗰個學習力打下堅實嘅基礎啦。好多謝各位，我今日嘅分享到呢度啦，多謝各位收聽。